中國國標即係咩啊？即係中國牌子啊？哦，有我哋香港冇官方出㗎嘛？我哋香港冇官方出㗎嘛？邊首啊？係咪嗰首張天賦歌好聽？一時時一啲啲咯，我覺得一啲啲咯。我唔係話佢唱得唔好 OK 啦，依然怕食就千祈唔係電子好多化學嘢嘛。呢個我知邊個啊？呢個赤柱嗰首，赤柱邊首？唔同佢玩啊？做咩係咁喺度邀我呢個？